好，又到禮拜日見到我哋啦，我係 Phoenix，我係 Henry，係啦，大家嚟到美好發現嘅 live 啦。咁我哋今日你見到台面咧，你見到一個精心設計嘅盒噃，見到啊 Henry？呢個就係我哋今日想講嘅 Miss 寶貝，一個叫做花水噴霧，水晶花水噴霧。但係有啲咩特別咧？你會見到佢包裝係好精美，係啊，但係都係。你見到個盒咧，其實 Founder 設計得好靚，有啲人咧真係買咗翻屋企未必識開嘅。你見到咧，其實佢個盒咧喺個底部度開上去嘅，你都見到我哋嘅咪師傅啦，係啦，佢係佢嘅出品啦，係啦，咁都裏邊啦，你會見到咧，頭先 Henry 揸，哇！呢度咁靚嘅花，好似一對花瓣咁樣，係嘛？即係你會見到，哇！點解會係一個花瓣咁特別嘅咧？冇錯，呢個花瓣咧點解會係呢個花瓣？同埋呢個顏色咧，你哋知唔知點解？個原因係啊，冇錯。因為講緊真係九紫離火啊！哦，即係因為今年2026年誕咗呢個九紫離火啊，旺好多嘢噶嘛。旺好多嘢，呢隻色就咁啱係今年係旺。哦。咁同埋就係唔知你有冇留意，中間係有個窿嘅。係啊，大家可以睇下。點解會有個窿咧？因為我哋呢支噴霧你係有水晶啦，你用完之後咧係可以放落去做一個風水嘅擺設嘅。咁當然啦，實際上擺邊個位咧，你要問翻你嘅師傅啦。係啦，我哋都唔夠膽亂咁俾意見嘅。因為咩方位咧？其實今年咧一啲玄學家其實已經講咗啦。譬如你擺喺啲桃花位啊，就梗係旺你嘅桃花啦，係啦。咁譬如擺喺一啲旺財位咧，就旺你個財啦，係啦。擺喺一啲讀書其實都有關係喎 ，Henry 你知唔知啊？有咩位？文昌位。哇！好勁，好勁。但不過咧，我覺得因為咧人咧總係會想要得到所有啦。係。呢個時候咁多個方位嘅時候，都要擺一個咧，咁係時候就要擁有佢。係啦。咁同埋咧呢個咧，其實咧係個幸運嚟嘅。咁好多人都會要將自己嘅幸運啊，係送咗俾人，係啦。咁佢好多嘢旺嘅嘢啦，譬如而家好似 Henry 話，哇！我要追數喎，係嘛？呢啲唔好又送啲錢俾人㗎嘛，係咪先？驚自己袋翻自己個袋度啦。聽落都有啲唔老禮嘅，送晒出去。係啊。所以我哋自己都係自己買，係我哋就唔會即係送花水，係會即係建議都係自己買翻個幸運俾翻自己，係啦。每日我都會去噴啦，個人嘢食啦，係啊。我自己啊，平時出門口前我都會搽噴一噴。哦。但係咧，我噴喺身上我就唔噴，我驚凍親自己。我倒翻少少咧，捽翻搓喺個身上。因為可能夏天係咪開冷氣嘅？即係啱啱一出去嗰剎那，你會 feel 到溫度差好大。係啊，因為呢排真係好熱啊！超熱，37度。但係我覺得體感溫度42、44。係啊，真係會有。咁聽新聞啊，印度車胎都溶啦。係啊，因為而家你唔好話乜嘢，你室內而家開緊冷氣，其實我哋而家開緊冷氣都覺得有啲熱㗎。係啊，都係即街嘅人、工作嘅人都好辛苦。其實呢支花水都好好，其實我覺得可以跑噴降溫。冇錯，係咪啊？因為佢噴出嚟係涼涼地，同埋係霧感咁樣噴出嚟。我哋可以試下。係啊 ，Henry 可以示範。係啊。同埋佢有少少味道嘅，係因為本身佢有啲成分啦，咁我哋陣間都會講解翻裏邊有啲咩成分啦，亦都可以護膚嘅，係啦，因為對於皮膚嚟講都好重要，因為我哋都會噴喺面部嗰度啦嘛。咁呢啲成分可以幫助你做翻保濕啦，各樣。咁我哋陣間都會一一咧可以講解翻我哋嘅花水嘅成分啦，同埋裏邊你見到好靚嘅水晶啦，有乜功效去帶俾大家嘅。冇錯，咁同大家講解下，你見到咧啱啱咧舉起身嘅時候，你見到呢度有啲水晶嘅。你望一望，我都唔同七彩顏色咁。冇錯，但係實際上咧有邊幾隻咧，真係講緊呢度，你可以放大睇啦。個橄欖石啦、海藍寶啦、虎眼石、紫水晶、黑曜石、粉晶、白水晶同呢個白水晶柱。咁呢幾種咧有啲咩功能咧？叫真係橄欖石咧係個招財強面嘅嚟。虎眼石咧係輔助事業啦，紫水晶係黑曜石係講緊辟邪啊，跟住防小人啦，粉晶嗰啲提升人緣嘅，咁人緣都會分好多種嘅，例如戀愛咧都有提供嘅，係啦，咁同埋一個白水晶啦，咁即係平衡翻你身心健康，俾翻個純正嘅能量俾你嘅，咁但係呢個最關鍵喺度啊，最呢個 like 係俾10個 like 佢，呢個最主要 Henry 嚟講。冇錯，點解要白水晶咧？如果你哋有玩水晶嘅話，都會知道
有白水晶咧係可以放大你身邊所有嘅水晶能量。咁所以我哋咧師傅啦，我哋嘅調配師咧係好好，加咗呢個。除咗呢啲功效之餘，再加個放大器，係就好似叫咩？你原本用緊5G 數，你屋企加到好啱下，啱下加5G 一齊咁樣用個雙線並行。咁呢個就係一個我哋嘅王牌產品，強力啊，冇錯，加強咗10倍，係啦即係10倍啊！冇係啊，錯。水晶柱呢一個同埋咧，因為咧，除咗水晶之外咧，啱啱我哋講到啦，係水晶花水係冇花係嗰啲乜嘢咧？花咧，其實咧都會分開唔同嘅花啦。咁其實 total 咧，佢裏邊都有你會見到啦，你會有7種係啦，9種係 sorry 係啦嘅7色花喺裏邊嘅。你會見到有橙火百合係啦。咁呢個咧其實最主要就提升人緣啦，係啦。咁都其實呢個係一個最強嘅，因為人緣嚟講真係好緊要，係咪先？誒，同我留意喎，佢係有7隻顏色，嗯，雖然佢有9種啦，但係有7隻顏色。係我突然間諗起一樣嘢，就係咩咧？我哋有一個好特別嘅7隻顏色，8種水晶，9隻花。 9隻花。但係你知唔知咩玄？喺玄學嘅角度嚟嘅話，又要講下啦。呢個7、8、9係寓意緊步步高升。哦，其實數字都係有關係、係有連結嘅，咁係會等大家知道原來我哋個花水嘅中心係有呢個寓意喺裏邊。冇係啦，咁啊，講緊呢一個啦，百合花啦，係啦，提升人緣啦。另外都會有個金盞花去招財嘅，係啦，咁雙倍嘅能量啦，係啦，喺埋。同埋好似用喺塊面度都有舒文降服嘅。係啊，我哋都會有翻一個成分咧，去幫你舒敏功能嘅喺裏邊㗎，亦都可以做翻個保濕啦，係啦，喺裏邊嘅一啲陽金福啦，可以舒敏啦，係啦，保濕可以放翻一啲初服啊，呢啲都可以舒壓啊，咁樣嘅，係啦。咁桂花就旺財啦，係啦，薰衣草就做翻舒緩咁樣嘅。咁茉莉花一啲咧都係放翻啲驅邪護身啦，係啦。咁各樣咧其實咧你會一日見到，係啦。咁石榴花就係一個招財一個招財嘅花嚟嘅，係啦。咁所以你會噴出嚟之後，你會聞到個花香嘅，但係唔會太重嘅，係啦。咁亦都咧，其實咧，我哋咧以前啦個古時咧，聽面你都知啦，係啊，皇帝時代係咪都會用花水沖涼？冇錯，當時咧，嗰啲皇帝通常係咩情況咧？係咁出食花水咧，真係講緊啲重大嘅祭祀儀式、祭天嗰啲。但係通常你咧係要準備好耐啦。係。前一日嘅時候咧，跟住要用呢個花水沖涼。哇，其實咧都有好多種花喎。冇錯。因為其實放翻即係7種唔同嘅花啦，又要去唔同嘅花瓣啦。亦都要充足7日啦，其實都係一樣好多花心思嘅功夫，同埋去翻古代嘅時候啦。你仲要講係新鮮嘅花？係啊，即係你唔可以雕就係黃咗或者焗臭咗啦，咁你做唔到一種潔淨去除呢樣感覺。冇錯，同埋要做少少科普，大家都講到呢度，就係咩咧？千祈唔好用假花，假花係會令到你個行衰嘅，係行衰喎。係啊，所以屋企都唔好擺假花。冇錯，千祈唔好擺啲假。即係你中意錢，但係你放咗假嘅紙喺度咧，哇出事！係啊，所以呢樣都要知道，即係可能其實呢個花水係由古代已經傳入嚟。冇錯。咁皇帝咧本身佢去齋戒或者去一啲典禮嘅之前咧，就會沖呢個7色花水涼。要確保自己乾淨清潔。係啊，潔淨晒先至去做呢個典禮各樣嘢情。咁其實要花嘅時間都非常之長啊。咁講翻咧，其實而家現代啦，咁多唔多行花去係咪咧？都多，因為都見到花賣啊嘛。貴啊！尤其是最貴，我覺得火百合都幾貴。好似點都要最基本㗎啦，啲手機都要83、84。係啊，一朵係啊，因為放翻其實你都會可能有時我都聽有啲朋友啦，可能新年前都會可能沖個7色花水。哇！佢真係會搞好多功夫，尤其是你話去花墟度買，你諗下啦，我要買7日嘅份量，7支唔同嘅花，仲要搣佢個花瓣出嚟。仲要我哋仲要保存佢喎，你諗下7日啲花會唔會凋謝啊？會黃啊？冇咗個新鮮感啊？都唔緊要，你可能有時肉光濕咗就麻煩啦，係咪先 Harry？好容易啊！咁所以其實真係我哋
我哋平時想要有呢個皇帝級嘅享受咧，你係需要幾百蚊一日，甚至千幾蚊一日。但我哋今日將佢濃縮，你輕輕買咗呢支之後，一噴就已經做到呢個效果。即係可能皇帝要準備7日，都要6、7日先有呢個效果，仲要準備7日嘅花材，同埋可能其他唔同嘅準備啦，去曬太陽又成咁樣。咁其實準備嘅功夫啊、時間成本係需要好多。但我哋今日呢度咧包含晒所有嘢，皇帝都未必用到有水晶嘅方法。講緊8種水晶，再加個放大器，再加呢個9種花、7種顏色，所以係好難嘅呢樣嘢。仲要係講緊價錢都係優惠嘅，但係最後先同大家講優惠價嗰方面咧，咁最尾我哋先會講翻佢價錢啊、個人嘢性啦，係啦。咁其實Founder 設計呢個咧，其實好精心啦，係啦。咁我哋都會裏邊都會有水晶啦，係啦，各樣嘢都會帶到俾大家嘅。冇錯。咁同埋咧，因為真係講緊出面好多嘅花上合舞咧，我加咗一啲玫瑰。係啊，但係加玫瑰其實喺風水角度嚟講係唔好啦。師傅都話啦，其實因為玫瑰太刺，我哋唔可以用呢啲大刺嘅。其實咧刺咧，其實會影響咗個人嘅磁場啦，係啦，會亦都係會好玩嘅。咁可能大家識一啲即係出名嘅師傅，你都可以問問嘅。花水就真係好少會落玫瑰，可能係喺一啲真係美容嘅療程啊，各方面啊，先會可能聞到。我係中意嗰種香味。係，但係如果老實講啊，你想喺功效上面有好嘅效果咧，真係講緊需要唔好用玫瑰。係啊，同埋我哋就算本身咧，我哋支花水噴霧咧，冇呢個玫瑰都好咧，佢嗰陣味咧其實係清嘅，可以咁其實佢都會做到保濕啦，咁裏邊有個尿囊素啦，係啦，裏邊嘅成分啦都可以做到滋養啊、保濕做噴霧嘅。咁最後，咁我哋咧呢支噴霧咧，要提及到啦。啱啱講到個設計上，其實有啲水晶喺度。啱啱講嘅嗰8種水晶咧，喺度嘅時候咧，我哋用完啦，用晒啲水，即係用晒啲花水嘅時候咧，其實係好想入呢啲水晶。倒落最寶盤，啱啱都提及到。咁得意啊！係啦，啱啱個風水除咗有呢個花朵形狀嘅一個最寶盤之外咧，佢擺呢個其實可以放。咁佢點樣攞出嚟啊？如果用完之後，大概好簡單，大家只需要有手咁樣擰開佢。OK，咁就可以倒埋用剩嘅水晶啦，係啦。冇錯。唔係用完嘅花水嘅水晶啦，可以擺翻落我哋嘅聚寶盤嗰度。咁 Henry 可以試一次，咁我哋都預備咗咧一啲咧水晶喺度嘅，係啦。咁 Henry 你可以試翻一次。咁呢個聚寶盤裏邊咧，佢都個窿都可以裝晒我哋支花水裏邊嘅水晶㗎啦，係啦。咁咧就變成一個聚寶盤嘅盒啦，係啦，俾大家可以見到啦，係啦。咁呢個其實好方便，你頭先我都有講過啦，可以睇翻今年嘅流程啦，可以擺翻佢自己想要嘅嘢啦，係啦，譬如旺財啊，係啦，文昌啊呢啲位置都可以幫你去增強翻你嘅運氣嘅。咁所以個 Founder 就設計可以變成一個聚寶盤嘅盒，我可以放翻喺呢個位置，係啦，咁就可以變成一個裝飾咁樣去做嘅。咁你買幾支之後，哇，就會越來越多㗎啦，係啦。咁到時可能連呢個盤都唔夠咧，即係可能要買好靚嘅，係啦，盤去裝翻你嘅水晶啊各樣嘢嘅。做唔同嘅位置啊，你可以用幾支咁樣去放翻唔同嘅位咁樣咯。我自己啊，一定係揀事業同金錢。呢個係必備嘅，我覺得。必備，尤其是係男仔。因為好多 MC 咪就話男人就可以。係，有啦，我 fans 嚟㗎。冇錯，男人就可以啊。係啊。男人怎可以係咪呢首歌？咁其實講真，男士係女士就會係財旺嗰個姻緣啦，係啦，財運其實女人都要嘅，而家女強人時代啊嘛。係啊，我覺得而家好多時候女仔勁過男仔添。係㗎，好多強人都係女士，係啦。咁其實你分享下，其實我而家評緊第幾支啦，已經賣緊。你真係講緊第3、第4支。係啊，因為其實我哋每日咧，即係唔係話乜嘢，咁我哋每日都真係噴佢。咁你噴嘅時候，你會點樣啊？會自己心會可能講啲嘢啊，可以教下我哋
前邊嘅觀眾啊，可以知道下，咦原來支花水其實有咩寓意？可能噴嘅時候，可能你心裏邊可以講下啲乜嘢啦，令到你真係可能嗰一日其實好 drop 喎，跟住之後好 down 喎。咁你噴完佢之後會有啲咩感覺啊？咁嗰啲可以分享下。我有好幾種嘅情況底下去噴，第一種咧可能真係講緊咧啱啱起身，起身冇攞嘅時候咧，我就可能噴靜一靜下自己啊，呢個氣場好少少咁樣出嚟啊，跟住同埋香啲，有咁清香味，因為男仔女仔都噴得，嗰陣味係叫中性。係。第二樣嘢就係可能瞓完出去保濕嘅時候。我都係啊，因為一朝早可能你洗完面咧，化妝前咧，我當佢咧，因為女士咧化妝前都會有一個保濕噴霧噶嘛，係啊，因為而家化妝咧，其實保濕噴霧係好重要，係啊，因為成保濕噴霧加防曬就可以落妝，可以上妝啦，係啦，而家一個化妝，咁所以我都會用嚟去做一個保濕片。係啊，同埋第三個情況咧，真係講緊呢個時候可能隨身，你覺得哇又熱又焗，跟住唔知想點咁樣咧，有時你喺條街行得好熱，呢個時候都好係，因為可以幫你降下溫之餘，你呢個心可以。其實咧噴個花水嘅時候，我分享少少啊，咁我會自己咧會想嗰日有咩幸運嘅嘢會出現。嗱，唔係計嗰啲即係買六合彩啊嗰啲咁樣啦。譬如可能嗰日你要見一個人，你好想呢單生意去成嘅，係啦，你就要不停啦，希望今日點，你就會有呢個寓意喺裏邊咯。係啦，我就會咁嘅。好，因為我自己都係類似咁樣，但我有少少唔同，因為我隨身真係諗到就噴諗到，所以其實好方便。我隨身攜帶一支咧，屋企一支嘅，跟住係兩邊。都係，我都覺得係，我都會建議。係啊，我 touch wood 講，我袋喺個袋嗰支唔見咗，或者可能我自己放咗喺邊度都，我有一支士啤。係嘅，起碼有支士啤喺度，係啊。但係蘇花噴完老實講，我未試過唔見，真係都幾好彩。touch wood 講touch wood 真係嘅，咁所以咧，我哋今日咧，大家我諗都好好奇，究竟係賣幾錢啊？係。咁其實花水咧，我哋原價一支係398嘅，係啦。咁我哋今日嘅直播價啦，俾翻我哋 Beauty Fans 啦嘅客戶啦，係啦。咁今日會係368，係仲要買一送一，但嗰一記住唔係花水，係啦，係呢個番梘。呢個番梘都好特別嘅，你簡單介紹一下啦。呢個番梘，佢真係有時你皮膚敏感啊嗰啲都用得。同埋我唔知你可能會唔會中意一陣叫做嗰個叫咩？沉香味。沉香嘅。少草本味。係啦，冇錯。嗰個沉香草本味咧，如果你中意呢陣味，好啱。係。同埋可以舒敏降紅啦。我自己用完塊面嘅蘇花咧，毛孔都縮細咗。即係冇咁容易泛紅咯。因為我皮膚薄，雖然而家曬黑咗啦，變咗呢隻膚色啦，但係我原本係咁白嘅。佢曬黑咗。係啦，大家記住我原本係咁白。喺呢個情況底下，其實咧我日日曬夜曬咧，塊面都冇毛孔擴張咧，真係托賴嘅。係。咁我哋會送翻呢一個，買一支花水368就會送呢一個，連埋個袋。連埋個袋送。係啦。呢個精美嘅袋咧，你可以送俾女朋友，女朋友一定好開心。係啊，呢個好方便都可以擺翻你譬如落街食飯啦、tissue 啊點。啤仔咁樣可以落下街咁樣啦，個番梘裏邊有沉香啦，頭先講咗啦，亦都有草本嘅，咁全身都沖得連頭先 Henry 話洗面都可以用到嘅，係啦，咁就可以復翻美白啦，係啦，一啲可能位置啊，一啲絲襪位啊，咁其實都可以做翻美白嘅。冇錯。同埋個番梘顏色我覺得好靚嘅，好紫色，好少你會見到咧個番梘係紫色嘅，係啊，我俾大家睇下。係啊。包住咗，係啦！你沖涼嘅時候沖一下咧，會有個紫色變啲紫色咁樣。最最係咩咧？因為紫色呢隻顏色咧係一個宗教入面呢個最高級別嘅顏色。最高級嘅顏色。紫色，唔知你話道教啊，特別道教。紫色係一個最 top、最高 level、高貴、神秘、有能量。做翻緣啊，係啊，嗰啲嘅緣分啊，嗰啲係都係呢啲。所以好長呢個係一個高貴嘅象徵，係啦。咁最後再重新提一次，大家真係講緊368一支，
一支368，買一送一，係啊，買一送一。咁呢個優惠期咧，大概咧會佢直播期間先會做到呢個優惠啦。係平時係咪398嘅？咁而家368其實個折扣價都非常之優惠嘅，係啦。咁係直播價先會擁有嘅啫，係啦。咁我哋嘅花水咧，其實本身咧佢可以幫你增強運勢啦，係啦，亦都可以幫你做翻有少少而家夏天一個舒緩感啦，都幾舒服。係啊，好多時候我哋可以重新講一次，大家呢個真係啲水晶咧係可以做人啱啱功效。要俾你望一次，舉翻大牌，再望一望。可唔可以都睇下唔知啲水晶係點樣倒入去嗰個盤入邊？好啊，咁個水晶咧，其實咧本身咧嗱，頭先 Henry 啦，係啦，佢嗰支花水啦，個底部嗰度係會有呢個水晶啦，係啦。咁就頭先佢開咗個蓋之後咧，佢流開咗之後咧，咁呢啲就比較碎少少嘅，係啦。咁你擺翻落呢個位置個盤嗰度啦，其實你個盒千祈唔好掉喎，係啦，因為我哋個翻達精心設計咗咧，係啦，咁就唔好掉咗個盒去，係啦，個盒咧係啦，幫助你再增強你今年嘅運勢，係啦，不停去回評。係啦，同埋願意你噴花水嘅時間，最好就係個心諗，哦，今日想乜嘢，想乜嘢，係啦，吸引力法則，吸引力法則正能量帶俾你，係啦，等你每一日都喺度充滿一啲開心啊、正能量啊，同一啲好運啊，俾翻自己嘅，係啊，因為每一日其實每一日起身，每一日個人嘅情緒都會唔同嘅。係，特別我覺得尤其是因為人係好受環境影響，係㗎，真係㗎。香味啊、觸感啊、周圍濕度啊，其實係好影響你心情。係㗎。係啊，特別係咩咧？天氣好嘅時候。係啊。係啊，但係因為你啲天氣唔好嘅時候，啲人成日同你講，天氣唔好都好，你要正面，你唔好覺得呢個天氣唔好咁樣。但係你冇得自我批評㗎，好就係好啦。因為咧，你諗起落雨嗰剎那咧，你就會咧覺得哇〜又要出街翻工啦，跟住呢排哇又要濕晒腳啊，濕晒身啊，唔擔遮都真係會覺得都會濕噶啦。即係你翻到公司嗰剎那，覺得好 job 咯，乜嘢濕晒啦，又焗住啦，各樣嘢剩啦，即係你就覺得唉倒霉，或者可能落雨一定係啲班次啊冇，係啦會遲咗咁樣。最重要咩？你未出門口，你已經覺得唉死啦今日。今日嘅心態已經作到50%。係啊，跟住再遇到老細，可能咁啱佢都心情唔好喎。係啊，學你兩句，哇咁你啊，你嗰日唔使做嘢啦。咁嗰日你就變咗覺得好黑咯。係啊，你每隔一段時間就覺得唉，廁所。係啊，俾自己有個 me time 咁樣，所以呢個時候花水噴霧噴一噴，無論係精神、心理各方面嘅層面都好，都會幫到你解決呢個問題啦。咁例如係咩？啱啱講到啦，你覺得想轉換一個心情，轉換能量，有水晶，有9種花嘅呢支水晶花水噴就幫到你啦。係啦。咁希望可以講多次啦，啲9對花有咩功效啦，可以重溫多一次俾我哋嘅現場觀眾聽翻啦。俾大家望多次，大家如果睇唔清楚，自己記得放大嚟睇。咁第一個咧，我哋有9種花。有花啦，第一個就係橙紅色嘅白花啦，第二個係粉盞花啦，第三個茉莉花，第4個係薰衣草，第5個咧桂花，第6個就係呢個康乃馨啦，第7個咧就係綠草菊，第8個係洋甘菊，9個係石榴花嘅，佢哋各自都有唔同嘅功效，俾你望下。百合花咧，如果喺玄學嘅角度嚟講咧，提升人緣啦，咁但係呢個有呢個可能皮膚上面嘅就係換呢個基底嘅。咁金盞花嚟講咧，我兩個一齊講，係就係咩咧？就係喺皮膚上面啦，係個修護損傷啦、降寒嘅。咁喺個玄學角度咧，係個招財進寶嘅功能啦，係好用嘅一樣嘢。咁第三個咧就係個茉莉花，佢有塊面上面咧，呢個搽過上面嘅都知道啦，係一個緊緻修練嘅一個功能，即係令到你皮膚收細翻咁樣啦。咁但係呢個咧玄學角度啊勁啦，等同於呢個黑曜石。係啦，黑曜石，兩個一齊講雙重功效，冇錯。呢個係啦，雙重功效 double。冇錯，如果大家有留意，其實兩個嘅功效係相互匹配配合。係啦，咁第三個咧就係呢個薰衣草啦。如果大家可能我諗有用過精油、香薰嗰啲，舒壓啊，你瞓覺不如瞓得唔好啊，你都會去用薰衣草、香薰油去點啦，鎮靜舒緩，好需要，因為我自己有時都會滴。但我多數咧用開橙味，橙味再加溝薰衣草，我覺得幾好。
係 all mix 咁樣去用咯。咁跟住不過佢咧就呢個，因為佢鎮靜用啦，喺個精神上面咧係有呢個修心養性嘅功能嘅。係啦，咁第四個桂花糕啊聽得多啦，咁桂花真係咧呢個食得多，食得多，皮膚用喺皮膚度都有美白功能。係啦，喺呢個玄學上面咧有添福旺運嘅功能。係啦，可以配合埋白水晶一齊。冇錯。咁第四個咧係呢個第六個生日，咁就係呢個康乃馨啦。通常咧可能母親節先會送啦，係啊，之前嘅母親節。冇錯，但係今日唔同，今日用喺塊面嘅度咧都係除皺。如意吉祥。冇錯啦，係啦，講埋最後三個。第七個咧就係個錯覺啦，有一個滋潤保濕嘅功能，喺玄學上面有純淨療愈嘅功能，好難得嘅呢樣嘢。所以我哋咧，俾咗齋講頭七朵花咧，已經係咁好嘅時候。講埋最後兩個，係啦。洋甘菊舒緩抗敏，大家用得係皮膚多啦，但係呢個其實噴喺身上面都有呢個釋放壓力嘅功能，嗰、個香味係好好。就啱啱講嗰個嗰種中性嘅料，男女都用得。係，因為佢個感覺聞出嚟咧，好 fresh 啊，好天然嘅一啲花嘅味道咯，而唔係一啲俗嘅味道咯。因為係花水最怕咧，就係會聞到一啲俗啦，有時出邊嘅花水我知道係有啲會有霉味，係啦，咁就會有個。我都會俗咗，甚至有種香水嘅。係啊，即係其實我哋花水好清啦，好清新嗰樣嘢情啦，係大家如果現場幫買咗翻屋企，其實你都可以聞下，同埋女士、男士都可以做翻個送俾女朋友啊，中意玄學嗰啲咧送呢支自己買，唔可以送。係運唔可以送嘢。男女朋友共同體嚟㗎嘛，啲連結咗係買一支 share，買一支 share 咁樣共同使用。咁可能最後一個石榴卡。食得多啦，韓國嘅保健品都飲得多啦。原來韓國保健品有石榴花，石榴應該唔係花嘅，石榴。因為咧，通常咧佢呢個咧係一個護膚啦、抗氧嘅功能啦，其實都同石榴係一樣功能。咁不過咧，佢喺呢個玄學上面有一個再勁啲嘅功能，招財鎮宅。哇！呢9個即係人緣，你又攞晒錢，又攞晒笑，你又攞埋，即係你冇得輸啊！你噴呢支嘅啫。因為好多買咗嘅觀眾啦，咁其實都有啲 Facebook 啊或者WhatsApp 嘅 feedback 翻俾我哋，即係本身可能佢真係好耐冇開單啊，各樣嘢成啦，即係真係一啲真實個案嚟嘅。咁佢哋就話買完翻去，可能2-3日之後就不停開單。係啦，直情咧係誇張到咧買一噸花旗添，佢要求係啦，會大支咗，好似咧可樂咁樣咧，或者屈臣氏水咁樣嗰啲咧，一樽嗰啲嘅家庭即係 office 飲嗰啲，佢話可唔可以買一噸翻去添？咁呢啲全部都係咧真係咧 WhatsApp 咧同埋一啲 Facebook 嘅朋友買完分享俾我哋聽，因為有時你真係估唔到佢能量會係咁強大。令到個客其實都好開心，好多謝我哋。佢本身可能真係好耐冇開單或者個嘢食，因為都知道而家經濟啊、個嘢食啦，係啊，都好影響大家嘅心情啦，係啦。同埋近呢幾年可能經濟嘅壓力大家都比較多，因為都你見到好多即係有時睇好多新聞啊、抑鬱症啊啲咁樣，咁其實花水係幫助你可以改善呢啲係啦，唔好諗啲唔好方向負能量嘅嘢咯。因為每日都有嘅，但係有啲人真係因為經濟壓力令到你個負能量會增加，又或者你健康問題亦都令到你個負能量會增加。因為資深常分享呢個我哋聽到就係咩咧？當初有呢支花水嘅時候，就係因為點解咧？因為講緊我哋呢個師傅啦，同埋呢個老闆咧，都想為香港人出一分力。係啊，真係想幫下手，有啲正面嘅能量打出嚟，係好難得嘅呢樣嘢。係，因為佢哋出呢支花上去，因為即係見到香港，唔好話香港啦，即係全世界經濟啦，即係有啲人有抑鬱症啊或者病啊，見到佢身邊嘅人嘅離世啦，個人嘅成咁，所以佢哋就一同去合作啦。其實我哋嘅水晶其實都係師傅去揀過啦，同埋我哋嘅成分個人嘅成分都係真心我哋嘅出品人，佢哋精心去挑選嘅。特別係之前疫情。係啊。因為好多嘢令到每個人疫情之後都會唔開心啊，令到你好 drop 啊，
咁係啦，咪師傅都係啦，選擇出咗呢支masturbation 花水去幫助大家去改善翻大家一啲唔好嘅係啦運氣啊，或者去幫助。最後我哋即刻講一講呢支咁好用嘅花水係幾多錢啦？當初記得嘅原價係幾多？唔知唔緊要，398。今日咧，我哋係368。係啦，同埋我哋會送埋番梘，冇錯。係啦，番梘俾大家去再用嘅，係啦。咁其實番梘都好舒服嘅，夏天好用嘅一個，係啊。最重要咩？可以用到喺私密部。係啊。咁同埋可以再重溫一下個水晶俾大家聽下啦，個水晶係啦。咁因為頭先 Henry 都重溫一個，起碼大家都會再清楚少少，係啦。我哋呢2、4、6、8啦，係啦，水晶係啦，喺裏邊有乜好處啊？可以放大望係啦，放大望翻啦。可以8粒水晶分別係咩咧？係橄欖石啦、海南寶、富顏石、紫水晶、黑曜石、粉晶、白水晶同埋呢個白水晶柱嘅。咁通常大家其實如果有聽過咧，橄欖石、海南寶呢啲係一啲好貴嘅水晶。係啊，因為你買一條咧喺出邊其實都唔平，佢黑底嘅。係啊，你穿一條其實而家街咧，你水晶真係一條都唔平。千幾2000蚊或者3000蚊，係啊 basic， 你仲係一個 colour 啫喎，係啊，未必可能你 mix 到咁多個 colour 去俾你。所以我哋有誠意十足，8種唔同嘅水晶，仲要都係價值不菲嘅。係啊，咁我哋簡單咁樣講個功效啦。呢8種咧，其實你見唔同顏色嚟嘅，唔知你有冇留意啊？紫色啊，好出眾嘅，都好高貴嘅嘢。一講翻先，橄欖石咧係一個招財嘅聚財功能啦。第二個呢個海南寶有增強免疫力嘅功能，即係令到你嘅氣場啊、穩固啊、上升啊，同埋可以向翻呢個健康嘅進發。咁第三個咧富顏石啦，通常大家如果有玩開水晶都知啦，增強自信心，增強自信心啊、事業，跟住可能真係講緊輔助翻自己，令到自己有信心，因為你有信心，自然就會有事業。啱嘅，因為其實你個人要強啊，你先會有信心去做呢件事。佢一個 project 都係俾你去做呢個 project，其實有冇信心去做咧？係啊，其實你有嘅，但係再加強翻你嘅信心，去再做得再好啲，做 work 得好啲。你係可以睇到新嘅 project。係啊。你當初一開頭乜經驗都冇嘅時候，你一開頭連信心都冇咧，好大鑊。係啊，俾咗個好好嘅 project 嚟，但係你都未必掌握到呢個機會。反而你有自信啦，就算一開頭冇咁好成績都好，因為你有自信，咁所以其實後面咧都會做得好好。係加強埋你。冇錯，心態好緊要。但係佢有加強嘅心態。係啦，咁第4個啦就係一個紫水晶啦。通常大家聽都係一啲啟發智慧啊呢啲咁嘅功能。除此之外咧，因為紫色，你望住佢咧，其實如果你 sense 到紫色係一個高貴嘅顏色嘅時候咧，你成日望住佢啊，其實你都會。即係同化咯，係啊，同埋真係會覺得哇，我都係用緊高貴嘅嘢嘅人。係啊，因為呢個即係紫水晶咧，其實係啟發到你另外嘅唔同空間嘅嘢。係啊，因為每個人嘅創作啊、靈感啊、各樣嘢，亦都可以幫你做啟發咯。係啊。咁之後第5個啦，就係呢個黑曜石，通常大家都聽開㗎啦，係啦，嗰啲可能辟邪啊、驅小人啊。講緊真係小人，尤其是工作係啊呢方面，即係都會有呢啲嘅出現。好多時候真係會 keep 住帶住嘅。尤其是 office 最多，係嘛？即係大家都有做過呢樣工作，其實尤其是女性堆添啊，係啊，係會十分之多。係即係如履冰雹。好，跟住講翻第6個，我哋呢個點睛啦，都係大家好熟㗎啦。係啊。即係唔係桃花嘅姻緣之外啦，令到你可以譬如做其他生意啦，其實幫助你增強翻你嘅客戶會多啲咯。冇錯，每人都需要其實呢樣嘢，尤其是做 sales 一行，係啊，咁都會增強翻你。有時嗰個眼緣合個眼緣真係都係，有時喺可能你街你見到嗰個人咧，係啊，哇！你覺得好你熟醒喎，即係你中咗佢個題。咁可能個老細未必係要同你一齊，可能佢都有老婆。其實都係啊。係啦，但係佢你對你個樣又好㗎。係。之後你談吐又得佢歡喜嘅，哇！中曬。即係中意，因為人其實第一眼咧，就人嘅緣啦，係啦，其實呢樣嘢係最緊要，就睇你外觀嗰樣嘢、性格打扮啊嗰樣嘢，性嘅一個緣分係最緊要。
係啊，每樣嘢都係緣分嘅出現，都係機會。機會，即係好講第一印象。係啊，係啦，咁我哋講第7個白水晶又係好熟嘅，大家水晶又係好緊要，每人都好需要呢個健康。淨化。係啊，通常大家咧招詞啊，任何用途你都會見到白水晶，呢個係好好嘅功能。咁咧佢係一個平衡翻呢個身心健康，因為佢好純淨。因為健康其實講真，而家即係做嘢啦、壓力各方面啦，其實我覺得香港人係而家健康咗好多嘅。會做運動啦，你會做運動嗎？絕對啊！係啦，即係我都會做 Pilates 啦，各樣嘢剩啦。咁你做多啲運動，其實幫助你之後，即係年紀慢慢慢增長，你都會係啦，強壯咗自己。激活翻你嘅細胞活性，如果喺科學角度嚟講，係啊，有好嘅健康，你先會有好嘅將來，你會可以食多啲嘢啦，最緊要呢樣嘢啦。你先至可以體驗到更加多。係啊。你諗下，當你大多少少嘅時候，你發覺你冇體力去行。係啊，行山我又係好中意行。係啦。係啊。可能連唱歌都要喘氣嘅。係啊，即係可能你唱唔到某個歌整啲歌，原來我已經個健康咧個肺爭少少，係咪？預防勝於治療，好緊要呢樣嘢，真係嘅。Happy 人真係講得啱。係啊。行山又好緊要啦，做其他運動都係㗎啦，譬如做瑜伽啦，譬如好似你做 gym 咁樣啦，你舉鐵你都要嗰一下上嗰一刻力你都需要啦，即係好似我做 Pilates 嗰啲都係㗎。你都要深呼吸呢啲，其實你都會知道翻自己嘅健康啊，各方面會唔會係啦，會 drop 咗，係啊，因為播翻真係嘅，你個人一唔開心嗰樣嘢成，你就會嚟嘅。就嚟晒，通常咧一個禍不單行。禍不單行，係啲人成日講嘅禍不單行，點解？因為你一開頭一負面咗唔開心，你諗咩都負面，你做嘅嘢就會都向咗負面嘅因素去做。即係你會越嚟越 worse 落去，今日會咁，跟住咁，跟住你就可能身體就會出現問題㗎咯喎，就會響警號㗎咯喎。有時你唔知嘅喎，可能少少嘢你就覺得都唔係啲咩，跟住原來個人越嚟越攰，就開始你係會下降咯，你嘅健康。所以我哋醫治咧就可以令到我哋嘅氣場啦改變翻先，至少喺外在環境改變咗之後，你開始由內在激發翻，咁就會慢慢去改變翻，更加好啦。咁但係最後咧，我哋講翻第8個，呢個就呢個係十分之重要。我哋每一支花材咧裏邊你會見到啦，都一定會有。同埋呢一個咧，佢條水晶柱係特別長啊！呢個係增強㗎，你會見到。可能我先可以俾啲觀眾睇下，係啦，喺呢個位置度，係啦，咁睇下睇唔睇到啦，係啦。每一支花水晶唔會有嘅，呢一支係好重要，佢嘅主打。係啊，最重要係咩咧？因為白水晶柱嘅功能就係放大所有水晶嘅。放大係。放大加淨化。係啊。即係講緊係啱啱講嘅招財聚財啊，增強免疫力、輔助事業啊、啟發智慧啊、避邪辟邪嗰啲咧，全部都將佢放大，再配合埋啱啱花嘅功能，哇！簡直係稱佢為呢個玄學界嘅雙飛人。所以大家又要重提一次啦，記唔記得啱啱我哋個價錢係咩？價錢係啦，本身398，而家就368，係啦，會送埋我哋嘅袋啦，加番梘嘅，係啦，咁去配合呢一個一齊去用咧，係啦，每一日都好開心，好有運氣，好有緣，同埋有健康。仲要係各個層面幫助。講緊呢支係喺玄學角度幫你啦，再加起個真係如果你可以將佢當咗好濕噴冇用嘅，哪怕化妝嗰啲都用得着。因為好多時候咧化妝咧會甩髮。係啊，會溶妝有時夏天係，而家都開始㗎。係濕度唔夠，所以你要補咗濕先，再去做翻呢一個化妝。係啦，咁即係其實手袋啊都會係啦冇。即係都要帶備佢咯。平時咧，我未有呢支花水嘅出現之後咧，我係會係買即係出邊嗰啲保濕噴霧啦。咁其實呢都差唔多價錢，但係呢個你會買多少少唔同嘅嘢俾自己咯。咁平時可能出邊100零蚊一支啦，咁呢個其實你368已經多咗其他唔同功能function嘅嘢。係啦，大家都會。即係講緊我哋冇玫瑰呢個成。因為玫瑰帶刺啦，啱啱如果冇嚟到聽到嘅觀眾啊，而家重提一次啊，因為咧喺玄學角度，師傅話嘅呢個係玫瑰，因為佢帶刺啊，喺呢個玄學角度咧係對你嘅運氣係好。
即係好似點解喺屋企唔好擺仙人掌，因為篤啊篤係。嚟，乜都篤。同埋唔好擺假花，係啊自己屋企啊、屋企人啊、自己嘅運氣都唔好嘅。咁呢一點即係大家都係知道係啦呢一個。因為人真係好受環境影響。有時如果你喺身邊放一啲完全唔同你追求嘅嘢相關嘅嘢，你會受佢影響。會㗎，會㗎，係會啊，㗎。咁所以記得啦，真係你喺身邊帶翻真係一啲叫做符合翻你生命你追求緊嘅嘢。例如咩咧？我追求緊好運動、係。事業。係，就會每日都會噴完之後諗佢咯。係啦，我一支已經唔會嚟緊我買第4支。係 Henry 都我即係出咗之後，佢其實 keep 住都有用，我都係嘅。我就冇佢咁快咯，係啊，因為我遲佢少少知道呢個係啦，咁所以我而家第3。我中粉嚟嘅。中粉係啊，我我哋都係 Miss Barbie 嘅中粉。冇錯，最緊要係咩咧？我自己唔用嘅，我係唔會推薦大家。係㗎，因為真係親身去即係噴過、感受過，先會介紹俾大家。冇錯。我會稱佢係開單王，開單王花水真嘅。係啊，因為真係咧，我唔知你有冇啲同行朋友啦，即係可能啲經歷啊，尤其是可能出去 sell 客啦，係啦，譬如啲街霸啦，有時你真係遇個人緣咧，你即係嗰日冇單就冇單，即係有啲人即係分享翻買完嘅人喎，哇！我真係好倒霉，幾日冇開單，噴完諗完幾日之後，希望今日多啲生意，有多啲客，因為其實有時落雨，真係一個客都冇，你點樣揾個客俾你去做街霸係咪先？最重要係你真係有時你嗰個感覺，就算有微笑住啊，你個狀態氣場好就係。係啊，佢見到你笑都覺得你唔喺度笑緊，係啊，係啊。咁所以記得真係開單王花水，係放翻啲舒服嘅嘢。係啊，稱呼佢係開單王花水，其實都好好聽呢個名。係啊，記得身邊嘅水晶係咁。我哋喺翻美麗發現係啦，你可以 click 入我哋嘅 Facebook 啦、IG 或者 WhatsApp 我哋，其實3個途徑都可以買到嘅，係啦。係啦，咁同埋裏邊其實都有好多簡介會俾大家知道翻嘅，咁隨時可以喺翻我哋嘅 Facebook 啦、IG 網頁啦，係啦，同埋 WhatsApp 可以問翻我哋嘅需要嘅資訊嘅。冇錯，想點用、點樣去使用，想知道更加多嘅詳情，歡迎 DM 我哋，我哋係無任歡迎。係啊，係。咁我哋個花水係啦，叫開單花水。係嘅，水晶花水噴霧 Miss Barbie 嘅，記得今日你哋先有嘅。就係咩咧？原價398，今日368，帶埋呢個。呢個就呢個係啱啱講嘅草本。買一支花水就可以帶埋一個咁靚嘅 bag 啦，同埋一個番梘，係啊。咁我自己都有個 bag 咧，即係落街食飯咧，我都會拎佢，係啊，去用，好方便。冇錯，女仔啦，啱啱 Phoenix 都會同你講咗啦，佢自己帶住都好開心嘅，大家。親身經驗係啊，你即係見到咁開心嘅 colour 咧，女仔嗰陣同埋夏天咁 shopping 咧，係啊，你都會好開心。佢好少真係會，你會買個番梘會送個袋，跟住買個花水會設計埋有咁靚嘅盒，有埋個聚寶盤俾你，係啦，真係花大精心設計，真係物超所值，我覺得呢個。係個溫馨提示大家，呢個盒咧其實都好精心，因為裝入面咧係一個隔水嘅。係嘢，你可以咧用完之後記得放翻水。係啊，你可以即係 keep 住去用翻呢個盒，唔好掉嗰個盒去，因為佢可以 keep 翻你沖涼嗰陣時咧，擺加入去就 O K 㗎啦。冇錯。係啊，最記得呢樣嘢咯。好啦，咁最後咧，我哋再重新講一次，原價398。今日你哋先有368。專屬你美好發現嘅觀眾。買一送一。冇錯。仲有再送多個。係啊，呢個袋。係啦，即係1、2、3送晒俾你。係啦，1、2、3都係步步高升嘅意思。祝大家事業順利，生意興隆，身體健康。係啦，我係美好發現嘅 Harry，我係美好發現嘅 Felix。係啦，多謝大家，我哋下一個禮拜再見。拜拜。